今日嚟到豪湖居呢邊咧，睇翻間4+1型嘅別墅嘅。豪湖居呢個小區咧，地勢比較好啦，呢邊唔怕水浸嘅。咁先睇我哋呢個前花園，前花園咧方方正正，未曾去開發嘅。咁喺旁邊花園咧，後期可以將入邊嘅空間往出邊擴，入邊嘅空間咧就大好多噶啦。咁呢度咧先係我哋一個飯廳位置嘅。咁大廳嘅開間咧去到3.5米嘅。咁目前咧現有咧就有我哋嘅1樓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呢個廚房嘅。我哋2樓咧係2個房1個洗手間嘅。先睇我哋呢個大嘅先。咁呢一個咧有我哋大呢個採光窗啦。咁呢個採光面咧比較靚嘅。咁旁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。咁空間仲係夠用。對面咧就係我哋第2個客房啦。我哋呢一個露台咧係睇翻花園景觀嘅，咁啲係睇到園林綠化啦。咁咧後期可以將呢啲護欄咧就移到最邊位，成個空間咧咁啊接近20個平方噶啦。咁呢度咧仲可以隔離鄰舍咁搭翻個陽光房俾佢，呢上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晾衫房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到時咧可以擺到MY8床，2個床頭櫃嘅，入邊有我哋嘅衣櫃位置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可以乾濕分區嘅洗手間。我哋呢個4+1型別墅咧，有我哋露台同埋花園嘅，咁而且停車咧係免費2部車嘅。咁目前佢嘅總價咧145萬嘅，咁24萬嘅首期，月供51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想睇呢套樓，聯繫君仔就 OK 噶啦。